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 Chris 啊。咁咧，上次咧，我有推介到俾大家咧，我哋呢度午市套餐有啲咩優惠，有啲咩咁抵食啦。咁我哋而家咧，再同大家講一講咧，我哋其實咧午市餐咧，俾啲學生咧，我哋都有另一個 menu 咧，係俾優惠佢哋嘅。咁我哋咧抽起咗5款套餐啦，咁裏面咧就係包埋所有呢啲手搖飲品嘅，係啊，啲廢水所有嘢都可以免費升級啦。另外啦，我哋連同午餐一樣嘅，咁啊加一服務費嗰個咧都可以免咗，唔需要加一服務費啦。咁仲有喎，記得喎，你都可以掃埋碼註冊做會員，咁入邊嗰啲優惠券咧都可以同時使用噶。咁所以咧，附近嗰啲學生哥啊，學生學弟學妹啊，都可以過嚟我哋呢度食呢個學生優惠午市套餐噶喎。咁記得過嚟揾我哋天福台式鐵板燒啦，拜拜。记得关注再走哦。